我哋又拍片啊，因為咧係我哋小組早前討論嘅一個結果啦，就係咧為咗嚟緊教會12月14號嘅同心凝聚荔灣家，我哋以樂組咧就係會載歌載舞粉墨登場。其實咧呢件事真係唔容易啊嚇！首先咧我唔係好叻跳舞嘅，我係有跳下 aerobic 嘅啫。咁但係咧就今次咧去為大家去諗一啲簡單嘅舞步啦，載歌載舞，其實咧真係都係為主去付出嘅。唱歌就好容易，但係咧如果要排舞咧，其實咧真係要各位去擺一啲時間心思去練習嘅。同埋咧，如果做得好做得齊嘅話咧，其實會好好睇嘅。我就覺得我哋以樂組咧係好叻嘅人才仔仔，而且咧大家都係好愛主嘅，好想咧我哋開開心心去為主為教會去做啲嘢，做啲咧自己之前咧未做過嘅嘢，係如果一般嘅情況之下係唔敢做嚇，或者咧唔係幾想做。但係為咗主咧，我哋咧好願意豁出去嚇，去咧去一齊同心開心地去練一隻舞，好唔好啊？咁而咧希望大家咧呢個時間咧都聽熟佢嚇，知道咧大致上嗰個拍子係點樣去區分。咁跟住咧，我哋11月9號就係咧一齊去彩排。咁如果有啲乜嘢咧可以再修正嘅。咁大家而家先按住呢個版本去努力練熟佢，好唔好啊？期待到時見大家嘅努力演出。我哋以樂組係一班好同心、好愛主嘅弟兄姊妹，加油！我呢度咧就咧用一格一格咧解構咗成首歌啊嚇。咁綠色嗰啲咧就係開頭個歌詞啦嚇，咁咧就係4拍1格咁樣咯。跟住橙色嘅部分咧就係個副歌嚟嘅，咁好簡單嘅啫嚇。綠色、橙色佢咧就重複咗嘅嚇 ，total 咧就係2次啦。跟住接住落嚟咧，首歌咧就會再唱多一次個副歌嘅嚇，歌詞都係一樣嘅。到最後咧，佢咧就有另外一個即係綠色嘅部分啦，個歌詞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大家如果留心睇咧，我好多動作咧都係重複嘅，變咗咧就大家唔使記咁多嘢啊嘛嚇。仲有咧就係我哋有啲位大家一齊做齊去做得準，即係個拍子嗰個歌詞嗰一下做得準咧，就會好好睇噶啦。我咧就專登咧就用咗啲紅色去將嗰啲位咧去 highlight 俾大家嘅。咁請你哋咧去睇個 video 嘅時候留意啊。